大家好，早晨啊！今日咧就出嚟行下街嘅，拍下加拿大啲外景俾大家睇下。咁啊，天氣非常之好啊！咁今日咧就出嚟行下咯。好多社區咧喺呢度都會有一個草皮咧俾大家玩下，有一啲遊樂設施係俾啲細路嘅。咁呢個社區中間呢度咧就有一個空間俾大家可以吸收下新鮮空氣。加拿大嘅夏天咧真係好正㗎。咁樣其實今日咧我出嚟朝早幫個仔咧買少少藥嘅，咁順便就分享下喺加拿大呢度土生土長啲細路咧嗰個觀念同我哋老一輩喺中國長大嘅係好唔同嘅。咁因為佢又感冒啦，咁然之後咧佢琴日同我講，佢話媽咪啊，佢話我一味咁流鼻涕啊，佢話你帶我睇醫生。我鼻咧可能係敏感啊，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你會唔會係感冒啊？跟住佢話唔會啊，我都唔覺得唔舒服，淨係不停咁流鼻涕啫嘛。咁好啦，到咗夜晚黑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媽咪啊，佢話我好似係感冒啊，好唔舒服啊。跟住我就同佢講啦，我話梗係啦，成日都唔着衫，成日剝光豬，瞓覺又唔着衫，跟住平時咧喺屋企咧又唔着衫。淨係出門嗰下先着衫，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點解你講極都唔明嘅啫？你感冒咧係因為有細菌入咗你個身體，咁樣你先會感冒嘅，唔係因為你着幾多衫，同着衫係冇關係嘅。佢哋係咁樣諗嘅，唉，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同佢拗。呢度大嘅細路真係佢哋有佢哋一套嘅理論嘅，咁樣佢就話我講嗰啲嘢咧就冇科學根據嘅，咁樣咧同埋咧。佢話我哋嗰啲飲食咧好奇怪，我哋係中意食菜嘅，咁之但係咧呢度大嘅細路咧好中意食肉嘅，唔食菜食肉。但係佢有一個好處咧，好彩咧，佢又中意食生果。咁跟住咧，我煮啲菜咧，佢哋又唔食嘅，兩個仔都唔食嘅。咁樣佢就有一次同我講：你睇下你哋喺中國大嘅個個都瘦蜢蜢冇肌肉嘅，咁你應該就改變下啲飲食習慣啦。咁佢都已經同我講到咁咯，我都好難反駁佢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又冇逼佢哋話一定要食啲乜嘢，佢哋自己中意食乜咪食乜咯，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咁但係佢哋肯食生果就 OK 啦。同埋咧，呢度啲細路咧，佢就算食魚咧，佢都係要食一啲冇骨嘅，食肉都係㗎。除咗雞翼之外咧，基本係唔食有骨嘅嘢嘅。咁有時煮早餐咧，我阿媽就會煮啲饅頭啊咁樣嘅。咁佢就喺度嘈啦，啲細路就唔食啦。佢話點解呢早餐冇肉嘅，淨係得嚿粉？佢話冇營養噶喎。啲細路喺度大咧，佢哋仲有一個生活習慣，就係佢哋去超市又好，如果我去買嘢翻嚟都好咧，佢哋會睇包裝嗰個標籤嘅，睇下有啲咩營養成分啊，糖分高唔高啊。因為佢哋依家都係長身體啦，咁樣就玩健身嘅，所以佢哋好着重嗰個protein啊，蛋白質，所以食乜嘢都話要有肉，要高蛋白。由細到大，我哋係響廣東地區大嘅，特別響廣州，真係熱到飛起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好怕凍嘅。但我發覺咧，響加拿大大嘅細路咧，真係唔點怕凍嘅。咁啊，佢哋仲認為感冒係同着衫係冇關係嘅。佢又覺得我哋啲思想咧，點解係一啲科學根據都冇嘅？咁樣。評論區話俾我聽，你哋大家點睇啊？